咁我哋而家要點做？我哋今日會做射頻消融。等病人麻醉咗之後咧，我會用超聲波咧掃描腳底。當我掃描腳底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喺呢度中間有個細細粒嘅圓球，就喺啲骨頭之間。呢啲就係冇骨頭，即係拇指關節，明唔明啊？你會由呢個角度向下望，見到呢個情況。你會見到中間有粒細細粒嘅圓球，一粒細圓球。而家 MRI 只係俾我哋睇到一幅圖嘅，可惜 MRI 其實唔係好準確嘅，即使有造影劑都唔係好準確。超聲波係最準確嘅，佢係即時嘅，我可以夾埋啲腳趾，一邊夾一邊睇住條神經點喐。我可以將探針插落去，用射頻自己移動條神經，呢個好重要，因為要精準啲對準條神經，將探針直接插落去神經度，然之後用攝氏90度加熱，幫條神經燒到受損，令佢唔再引起呢啲症狀或者傳遞痛楚信號。呢個方法對好多病人都好有效，我都幫過我自己阿媽做過。呢位病人就係佢哋我講解嗰條片先嚟揾。呢位病人會嚟揾我，就係因為佢哋睇我其中一條舊片，真係好興奮。而家我哋會用更新嘅手術方法拍翻條新片。今次我唔會由上面入去，我會由腳前面入去。你嘅片度都會見到，我哋會由前面入去。再講多次咧，我哋超聲波度見到呢個空間，我會由呢個位入去。不過用唔同嘅角度，我哋會直接由呢個空間入去，直達條神經，然後用呢個方法燒咗條神經。我對呢個好興奮，因為好多病人用咗呢個方法之後，效果都非常之好。佢哋試過各種治療方法，好似矯形鞋墊治療、消炎藥、注射治療，有時甚至做物理治療、乾針，咩都試過，真係咩方法都試過晒。呢個就係最後一個方法，想避免做手術。手術雖然都唔錯，可以見到條神經切嘅佢出嚟，但係有50%機會有一種叫神經瘤嘅併發症嘅人可以預測到。即使係最叻嘅外科醫生手上，你都有大約一半機會出現呢個併發症。你會唔會想冒呢個風險啊？我就唔會。我自己阿媽，我都冇乜做射頻消融，我就直接去做燒咗條神經痛楚嘅信號就冇嘅。咁做完之後效果好好。好多我哋嘅病人做完第一次治療之後都好好。其實呢個病有2種治療方法。有冇病人做完第一次治療之後，真係翻嚟同我講，醫生，我唔使做第2次啦，我已經100%痊愈，好開心，好好啊，繼續做治療啦。有啲病人做完第一次治療之後，改善咗5成、6成、7成，甚至8成，佢哋都好期待可以做第2次治療。基本上我哋嘅做法係用超聲波幫條神經打麻醉。我哋會先用超聲波揾到腳踝附近嘅神經，然後幫成個腳底打麻醉。之後好似我之前解釋咗，我會由前面插支探針入去神經入邊，病人完全冇感覺嘅情況下，跟足指引用90度攝氏高溫燒神經。呢個方法係有效嘅，病人效果都唔錯，而且唔使做手術，亦都唔會有殘端神經瘤嗰啲併發症，大家都贏㗎。